一集咧就叫做老取教英文。咁咧大家我教你3個字 ，leader 係 leader 即係領袖，係 master 就即係主人，佢嘅對應咧就 slave 奴隸，仲有一個字喎，仲3個字啊嘛 ，boss 啊嘛 ，boss 嘅對應咧就係咩咧？就係 employer 係 employee 點解你要講呢3個字啊？咁點解咧？我哋嘅黃大嘴巴又有嘢講啦！真係要好多謝佢啊！因為點解咧？佢每次一出聲嘅時候，我哋有題目噶啦。咁今次咧佢就話咧，我哋嘅香港公務員咧就唔係好識得做 master and boss，咁就引起呢個軒然大波啦。咁但係咧我就話，其實黃大嘴巴咧只不過係用錯字啫，即係佢用咗一啲中國官員嗰個嘅思維方式，就認為自己做咗咩？做咗主人。你哋啲人民係咩咧？係奴隸。跟住咧，或者係我係 boss，你係我嘅員工，你要聽晒我話。但係其實咧喺而家我哋國際社會當中咧，我哋嘅所謂嘅政治咧嘅官員咧，只不過最多可以做到叫做 leader。不過我就想先就澄清一樣嘢先。據我所知，黃光亞嘅英文咧應該係好 top 㗎喎。即係好過我。我唔知啦，我知你喺澳洲讀過書，讀過幾年書嚇咁啊。但係黃光亞就喺聯合國咧，就做咗相當多年嘅官外交人員嚟嘅喎。咁佢就我估佢對西人嘅講英文嘅時數啊、句語啊多過嚟喺澳洲讀書喎。咁啊真係有少少獻醜。係咯。黃大嘴巴你即係原諒。係啦。咁如果根據咁嘅思維，咁原來佢就冇講用錯字。佢冇講用錯字，佢係諗過度過 boss 啊 master， 佢係諗過度過。佢都諗過 leader， 不過 leader 唔啱，即係佢嘅真正意思其實就真係要做 master。我完全唔同意黃光嘅英文咧係中學生都不如。我唔同意。我覺得佢係真係想講 master。咁佢更加唔會講 servant 啦，即係第4個字咧，即係而家咧我哋不嬲即係香港嘅官員咧話自己係公僕啊嘛，即係 public servant 啊嘛，咁啊即係話咧佢完全冇咁嘅意思㗎啦。唔係電影名嚟嘅咩公僕係？我以為得電影戲名講嘅啫喎。咁咧從呢件事咧，我覺得咧就反映出中國官員嗰個對自己定位嘅睇法，係嘛？咁即係話咧，佢哋認為咧自己咧為官咧就係即係做咗我哋人民嘅主人啦。呢個都係切合國情嘅。我哋又唔可以咁即係話，好似黃光亞咧，真係講得好差、好唔啱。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你從上文下理睇咧，佢就真係批評我哋嘅公務員體系，即係話冇長遠規劃，唔識得做呢一樣嘢。即係佢主要想講係呢樣嘢。不過我又老實講啦，我先唔好講佢究竟喺咁樣嘅環境底下講咧，係咪啱，係咪好先啊？唔好啱定錯，好唔好先啦？實際上咧，佢咁講完之後咧，我個心裏邊就贊成嘅喎。我就贊成今日香港為局長級以上嘅人咧，可以有所謂叫做有規劃嘅責任嘅人咧，實際上好多咧都係未及水準嘅。即係你贊成呢樣嘢，即係話我贊成。真係公務員嘅水平達唔夠？因為點解咧？嗱，好明顯，我成日都講噶啦，而家個局長10幾個局長有大部分7、8成以上都係以前70年代入職公務員體系嘅 A.O. 你睇到㗎，係咪啊？咁啊，即係英國人一手訓練出嚟啦，起碼訓練咗20零年啦。黃光亞所講嘅，即係成也英國，敗也英國。冇錯啦。其實一直以嚟咧，其實你熟悉下 A.O. 啊嗰啲人就知佢哋嘅思維。實際上佢哋嘅思維一直以嚟真係冇一個創意啊，點樣長遠諗法啊，點樣去包裝成件事。搞到佢件事可以好順暢。呢個就係黃光亞所講嘅過去佢哋嘅角色一直係執行啊嘛。執行嘅，即係佢嘅所謂公務員體系當中嘅 top， 即係真正嘅 leader 咧，都係英國人啊嘛。係。如果係咁講咧，有2點可以歸咎。第一就係英國佬冇教我哋一樣嘢，係嘛？即係臨走都唔教。係。第二咧就係咩咧？第二就係英國人掂咯。係。即係呢個係黃光亞咧，我覺得咧係一個屈尾十咧，所謂成也英國，敗也英國呢句説話咧。其實讚英國佬，佢講咗啦，成也英國成咁咪成咪真係成咪讚咗咯。不過問題就係佢當然佢就不能夠咁講啦，政治不正確啊嘛。咁佢咪兜翻一腳就係講，不過英國佬衰，冇教你哋啫。嗱咁但係咧，如果咁講啦，成也英國，敗也英國，你睇下啦，97之後我哋話
以前就掂啊嘛，即係阿黃光亞所講，以前就掂，而家唔掂。咁而家唯一嘅差別喺邊度咧？轉咗主人，即係宗主國轉咗，而家係叫中國啦。咁如果係咁講，黃光亞嘅潛台詞係咩啊？潛台詞就係話，喂，可能要京官治港先掂喎。咁呢個就大家唔知係嘛？呢個大家唔知。唔係個推理係好簡單啫嘛。即係如果黃光亞嗰個邏輯啊，我哋叫同佢講邏輯。下一步你認為我哋香港公務員根本就冇咁嘅能力啊嘛？嗱，你京官就點咧？京官不嬲做開主人啊嘛。咁可以係咁嘅啫，話嗱我就點醒你啦，你哋冇咁嘅能力，唔該你哋惡補下啦。哦，可以係咁嘅噃。呢個即係所謂 solution 問題有幾多個啦？嗱，如果你講真，我講翻京官好掂咩？你嘅事實係啊，京官好掂。佢冇講要京官治港，佢係勉勵局長或者下一屆要做局長嘅人，唔該你補下習啊。佢冇講明呢句，但係我講邏輯推理啊。嗱，我話97前後嘅差別喺邊度咧？就係由英國宗主國變成中國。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就係即係中國唔掂咯。另外一樣嘢就係中國唔掂咯。即係如果唔係你掂嘅，你睇下搞到而家中國好掂咩？我就係想咁講啫嘛。咁即係。可以係比較上公平啲講，因為一國兩制啊嘛。咁一國兩制之下，將民生啊各樣嘅規劃交咗俾你港官去主事。喂，咁你而家港官唔掂啊嘛？我嘅意思睇翻中國內地嘅情況啦。咁所以佢都冇話佢要落嚟，佢冇咁講。佢真係可能係意思就係話佢落嚟。我嘅意思你補下習啦，你哋睇翻中國國本國嘅國情。不過我仲想講一樣嘢啫。就係點解黃光亞選擇用嗰個咁嘅形式去表達？嗱，當然大家就話佢唔係鬧曾蔭權咁咪講咗啦。不過通常呢啲話唔係嘅，即係咯。嗱，呢個大家係要識喺一個政治體制裏邊咧，話唔係嗰啲就係嘅。其實根本係一定係㗎。呢個係中國嘅所謂嘅即係口是心非嗰隻，全世界都係㗎，唔係淨係中國嘅。話唔係個就係佢嚟嘅，其實當然大家都知係鬧曾蔭權啦，唔通鬧唐英年咩？傻啦，係咪先？唔通鬧下邊啲處長級咩？更加唔會啦。好啦，咁我想問點解會係一個咁公開嘅形式去？都唔係公開㗎，真係唔係公開。咁嗱呢一樣嘢冇諗過公開，點解咧？嗰啲咧係啲大學生錄咗出嚟嘅。嗱呢個咧反映出我哋中國高官咧。喺呢啲嘅最新嘅形勢當中咧，掌握唔到。如果你真係唔想公開嘅時候咧，你要考慮就係而家我哋大家都有手機嘅，即係手機咧，你到時否認都唔得㗎啦。即使間佢唔係諗住咁公開都好，係咪啊？都係對外人啦，都係對一班香港嚟嘅大學生講啦。咁你都會傳出去㗎嘛？係咪先？嗱，呢個我信唔相信黃生諗唔到呢樣嘢啦。我會就係問點解？如果你要咁唔滿意，咪打個電話嚟俾曾蔭權咯。喂！係咪英國人冇教你啊？究竟你識唔識規劃㗎？曾生你完咗一件事已經係點解佢需要一個咁嘅形式去表達佢嘅不滿呢？係點解呢？原因喺邊度呢？呢個我估大家觀眾或者係讀者咧都可以去諗一諗，係咪有啲渠道佢係真係想俾大家知嘅？真係喺中央政府嚟講係真係想俾香港嘅人知道。真係好不滿，係即係話咧，其實好可能咧，而家曾蔭權唔聽佢支笛，係啦，唔係應該話咧，中國政府已經對現下嘅曾蔭權領導班子咧係有不滿，係啦。